嗱，大家你睇清楚啲，你睇唔睇到一樣嘢？你睇唔到一樣嘢會令到你好驚訝。我望咗咁耐，我望唔到咯。嗱，除咗我而家影緊嗰啲錄影帶之外，頭先你倒翻前少少呢，佢前面另一間屋嗰度睇啦，就見到好多佢嗰啲窗嗰啲紙就爛晒嘅。咁我就諗緊，有乜嘢可以令到一個即係放喺度，即係如果佢 abandon 咗間屋啦，點解啲紙會自己爛呢？呢個我又真係唔係好清楚啦。大家好，歡迎嚟到可觀真嘅頻道啊！咁上次我出咗條郵輪片呢，雖然係約2年前嘅片啦，不過我其實都即係執咗好耐嘅，但係我冇諗到一樣嘢就係嗰陣時我即係我用呢條片嘅時候咧，我用咗好多有 copyright 嘅音樂啊。咁嗰陣時我就唔記得咗，跟住我放咗上 YouTube 之後咧，咁之後我又冇睇到個台個update 咁樣啦。後來我先發現死啦，原來中晒 copyright，所以成條片咧，真係白做啊！同你講，不過算啦，可能我唔知大家仲會唔會睇到廣告咧？如果咁嘅話，如果你仲睇到嘅話，咁就唔係我嘅收益啦。不過而家我就瞄咗好多地方噶啦，咁就仲有收益嘅，而家就 OK 翻嘅。不過就最黃金嗰段時間就冇咗咯，咁啊，咁啊算啦，有時都係咁噶啦。好啦，咁今日咧，我亦都係想播一啲片俾大家睇，就係我去呢個日本東北旅行嘅時候拍嘅。咁我梗係唔係普通行街嘅片啦，就係去呢啲廢墟去睇一睇，因為嗰時咧呢個日本大地震啦。2011年嘅時候咧，咁其實佢仲有好多屋咧係未拆嘅因為佢冇權去拆啊啲政府啊，咁所以咧就空置咗喺度啦。咁啲嘢仲喺度噶，即係入邊嗰個熱水煲仲喺度咁樣嘅，所以我就去咗拍一拍咁影俾大家睇嘅。咁其實呢啲片咧，我本身係放喺我以前嘅怪談台嗰度嘅，但係嗰個台冇咗啊嘛，咁所以啲片都冇晒啊嘛，咁所以今次我要重新再修整一下再放翻出嚟所以係有啲唔同嘅，同埋有可能你會見到我突然之間講嘢加把聲入去啊，同埋可能你會見到我個樣突然之間喺隔離出現啊，即係可能我會指我個人咧放喺隔離，但係可能我唔講嘢嘅，咁因為我唔想成個畫面一模一樣，所以希望大家明白啦。咁無論我入邊我點樣放條片都好啦，我都係想帶個信息俾大家聽咧，就係當時嘅屋仲係咁嘅樣嘅。我唔排除佢而家可能拆咗一啲，但係因為呢條片咧都係上年年幾前錄噶啦但係我相信仲有好多都仲喺度嘅，因為佢都漚咗成10幾年都仲喺度，係咪？好啦，咁廢話就少講啦，咁我而家咧就播俾大家睇一睇啦。咁希望今次咧應該入邊唔會有音樂噶啦，唔會中咩 copyright 噶啦。好，記得俾翻個 like 同埋訂閱我頻道先，多謝晒。嗱，呢一度呢就係東北嘅福島嗰一邊啦，咁大家都知道以前呢度呢係曾經受過呢個海嘯啦，同埋呢一個核電嘅係咪叫襲擊呢？呢應該唔係叫襲擊啊，總之呢啲災害啦吓。咁其實有啲片段呢，因為已經係有啲耐之前啦，即係1-2年前嘅事啦，咁所以我唔係好記得邊一啲我已經係喺怪談台嗰度曾經出過，有邊一啲未出啦，咁所以可能有少少重複，不過唔緊要啦，咁就博大家未睇過啦吓。咁而家呢一條路行緊，你一路沿住呢都有好多呢個 abandon 咗嘅鋪頭啦，咁講真啦，你要拆都要錢嘅，所以都唔會有人肯拆嘅。咁同埋最令我神奇係咩呢？就係其實有好多鋪頭啦，你雖然出邊見到係溶溶爛爛，已經一睇就知係冇開噶啦，但係呢，但係有啲都 keep 得幾新淨嘅，即係有啲你可能都有啲疑惑，咦係咪開緊嘅？你點知行過呢？原來係唔開嘅，原來係其中一個受災嘅地方嚟嘅。嗱，大家見唔見到前面呢個油站啊？其實我諗咗好耐，究竟佢係咪有開嘅呢？咁我開頭以為有啦，但係行過嘅時候先覺得，咦唔係喎，呢間都好似係已經係冇噶咯喎。嗱，大家亦睇下，留意一下，見唔見到啊？佢入口呢，即係車入去嗰度呢，有啲雜草嘅。正常呢，如果有開呢，佢會鏟咗佢噶。見唔見到啊？好邊個位啊，有草山喺度嘅，所以我就覺得呢間肯定係 abandon 咗嘅。咁同埋呢，入邊啦，你好似話你見到松屋咁樣啦，你入邊呢嗰啲筷子嗰啲呢都仲喺度嘅，所以感覺上真係好神奇嘅成個地方。
好啦，而家就嚟到呢一間超大型嘅電器鋪啦。咁啊，外牆睇落去呢就好新淨啊嘛，但係其實見到啲雜草叢生都睇得出啊，都係嗰陣時留翻落嚟㗎啦呢一棟嘢。我相信入邊佢仲有好多電器，鬼佬嘅話呢，我信佢哋呢係會繞過呢啲，跟住行入去咯。我就仲未敢去做到呢一樣嘢，我都好想去裝下究竟入邊有啲乜嘢。不過係咯。好啦，然之後附近呢就見到有一間，我諗佢係 office 嚟嘅，呢間應該唔係屋嚟㗎係嘛？咁啊，望咗一望入邊啦，有張爛梳化啦，跟住就有嗰幅畫仲 keep 得幾乾淨喎，見唔見到啊？嗱，咁張梳化如果仲係原封不動咁樣放喺度嘅話呢，又點講呢？大家覺得佢係俾水浸過啊，定係只不過係驚輻射啲人掉低晒啲嘢走咗去呢？但係又真係嗱，你睇下天花板都爛晒㗎噃啊！呢度有個偵探事務所，有冇人有需求？係啊，即係嗰啲廣告板啊，嗰啲呢都仲係嗰陣時嘅嘢嚟㗎，所以呢都已經係冇人掹啦，舊晒啦。咁如果你想試下嘅，可以打個電話去睇下有冇人聽嘅。咁喺呢間荒廢嘅屋隔離呢，又有另一間噶啦。呢間睇落新新淨淨咁樣啦吓，咁可能又係因為輻射啦，所以就大家即刻掉低晒啲嘢走咗去嘅。咁啊，睇落去都好非常之，你唔覺佢好似我開頭以為佢開緊工嘅，你知唔知啊？隔離好似係賣和果子嘅，我記得我睇過下係冇晒噶啦。哇，好多蜘蛛啊！呢間屋。嗰邊好似都仲有，嗰間又應該係荒廢咗。行一行去呢邊先。呢一度就係頭先爛晒嗰間屋啦。佢有個雪糕機喺度喎。哇！真係嗰啲嘢同以前一模一樣。我意思係冇喐過。你唔好 expect 我好識講嘢，真係望到呢啲嘢嘅時候，我真係唔知應該可以講乜嘢。見到呢一度呢，我就有啲懷疑一樣嘢，就係大家見到好垃圾嘅佢啲嘢喺呢度啊，即係雪糕機又有啦，凳啦，嗰啲唔拉更嘅嘢啦，咁有可能會唔會係海嘯沖咗啲嘢過嚟，咁啊執晒去呢一度呢？嗰啲有啲嘢都但係大家又點睇呢？好令人因為呢啲呢算係私人話，我唔可以亂咁衝入去，因為有蜘蛛。因為呢啲算係啲私人地方呢，所以政府係做唔到任何嘢。唔係，即係佢可以拆嘅，但係你拆都要時間啦，要錢啦，所以未拆到佢咯，可能。好啦，翻返去頭先嗰間爛屋入邊呢，就見到個 Hello Kitty 袋喺度嘅，咁啊有一個罐喺度啦。咁個罐呢，我懷疑係咪最近啲人抌落去啊，定係好耐之前留喺度噶啦？咁見到好多嘢呢都生晒鏽噶啦，好似我真係好懷疑呢度可能係有呢個海水浸過。呢間屋睇落去好新淨，但係其實佢都係丟空咗噶啦。跟住我呢，就行去其他地方睇一睇啦。咁你可以好明顯見到呢條所謂嘅行人路，其實都係坑渠嚟嘅啫，都唔係俾人行噶啦，全部都係呢個雜草叢生啦。雜草叢生冇講錯啦。Anyway 啦，咁你睇下啲屋呢，全部生晒啲草噶啦，非常之睇得出係完全冇人理過嘅。咁但係間屋睇落去其實好新噶啫。你講真，如果你冇屋住嘅話，呢間算正嘢嚟噶啦。咁沿路呢都見到好多地方啦，都係寫住話整緊嘢嘅，整緊路嘅。不過都係唔知又整到幾時啦。同埋見到好多呢個整嘢嗰啲都係老人家多啦。好啦，咁而家就前進去另一間屋嗰度睇啦，就見到好多佢嗰啲窗嗰啲紙就爛晒嘅。咁我就諗緊有乜嘢可以令到一個即係放喺度，即係如果佢 abandon 咗間屋啦，點解啲紙會自己爛呢？呢個我又真係唔係好清楚啦。啲櫃都仲喺度嘅，睇到入邊。
行近啲喎，可唔可以入去呢？咁好奇心旺盛嘅我呢，就梗係想入去睇一睇啦。唔係，當然唔係入間屋入邊睇一睇，即係出邊呢影到幾多得幾多啦吓。話見唔見到隻好大隻蜘蛛啊？頭先影到啊！咁隔籬屋個門口都可以睇得到嘅，全部都係啲草啊、雜草啊。嗱，我行過去其實都條褲都好瀨嘢嘅，我同你講啊，俾翻個 like 我先啊。嗱，講真，如果你中意玩靈探嗰啲呢，你夜晚嚟呢度呢，真係有氣氛啦。喂，入邊呢，你見到仲有啲仲有啲櫃啊、廚房啊嗰啲袋咁樣。哇，有確塔茲咯。嗱，咁我將個DJI 呢就控到好埋咁，因為反光啊，唔好意思啊，咁希望大家唔會睇得好辛苦啦。咁呢個角度就影得清楚少少，見唔見到啊？有啲被鋪啦，仲有啲乜嘢啊？見到確塔茲嗰張台啦，跟住凳啦，啲衫啊嗰啲都有嘅。不過呢，我後來都係放棄啦，因為呢，我驚我唔係好敢影得太耐，所以就快啲出返去啦。蜘蛛網，咁出返嚟都要好小心，因為好多蜘蛛網，證明係冇人入過嚟㗎吓，冇人好似我咁八卦㗎。咁呢一間呢，因為佢出邊冇嘢攔住啊，所以我先夠膽入去。其他有嘢攔嗰啲呢，我就唔係好敢入啦，因為費事啦。咁我哋行到出返嚟呢，大家都見到啦，成條路一笪都係 abandon 咗。其實呢，政府係已經係話可以返嚟住嘅，但係講真啦，如果你嗰陣時10幾年已經離開咗嘅話，咁你而家返嚟你可以做到啲咩？你一眼睇晒啦，真係你就業機會都唔會多啦，係咪？所以返嚟真係，除非你真係好老啦，你返嚟呢度諗住掛住以前嘅感覺啊，咁可能都 OK 嘅。咁但係如果你後生嘅話，你返到嚟真係做乜呢？係咪？呢間又冇人㗎嘛？嗱，呢一間大家睇落去好新淨啊，仲有個單車前面添。咁我唔知係咪有人翻到嚟呢度繼續住落去啦。但係大家可以睇到，如果有人住嘅話呢，佢出邊嗰度啦，頭先行過經過佢出邊嗰度呢，見唔見到啊？佢冇路嘅，即係冇車可以泊到入嚟嘅，即係話其實呢間屋都係 abandon 咗嘅。但係佢睇上去真係好新淨。好啦，咁而家就繼續向前行啦吓。嗱，其實我自己啱啱而家睇翻呢條片呢，我都唔係好記得我見到啲咩，所以我見到咩就講咩噶啦吓。咁我記得嗰陣時我影緊嘅時候，我都係一路講一路影嘅，但係嗰陣時我都諗唔到有咩講啊。其實真係想俾大家睇一睇嘅咋。嗱，見唔見到呢間屋啊？見唔見到呢個前面呢一間啊？好新淨係嘛？嗱，講真，你而家新拎出嚟買呢，我相信都仲買到啲咩價錢嘅。但係呢，你唔會相信原來呢間屋係吉咗嘅，係冇人住嘅。嗱，如果講真，佢間屋前面啲草啦冇咁長嘅話呢，可能我都會懷疑係咪有人翻咗嚟嘅。但係呢，就點睇都唔似啦吓，咁啊，你睇都冇路入到去佢間屋嘅，你邊度泊車啫？嗱，據說網上面就話呢度附近呢有一架車呢，就係廢咗喺度，即係 abandon 咗喺度好多年，係從來都冇人掂過佢嘅，咁就好象徵呢個地方嘅。咁我而家就喺度揾緊嗰架車喺邊度嘅。嚟啦，冇嘅，拖咗啊，係喎，真係有架咁嘅車喺度。我呢架車喺度好耐啦，呢架車。好啦，就係前邊呢一架車啦吓，見唔見到啊？大家呢一架就係網上邊呢，一直喺度講緊啦。呢架車喺度好多年噶啦吓，一直都冇人拖走，冇人理啦。咁就係311嘅時候留翻喺度嘅。咁啊，嘗試懟個鏡頭入去裝下睇下見到啲咩啦。咁軚盤啊，仲有箍筍。一把遮啦，好嗰個年代喎，透明啊，後邊有啲繩啊、廁紙咁嘅嘢嘅啊。大家試諗下一架車啊，佢咁樣10幾年完全冇人打開過佢對門，入邊啲嘢會點樣呢？吓？即係感覺好啊，有種好奇妙嘅感覺，我唔識點樣去形容啊。嗱，我而家行嘅一片地方啦，都係冇人住嘅，都係 abandon 咗。嗱，我唔可以話完全冇，因為我見到有一家人呢係喺度嘅，咁就我見到個男人喺度洗緊車嘅，
但係嗰個男人就係零零舍舍得佢一間喺一度咯。咁可能佢就係掛住故鄉啦，所以佢選擇返嚟住。但係隔離鄰舍呢，就冇人返嚟嘅。咁如果你想像一下你自己啊，返咗嚟故鄉嗰度住，咁啊你間屋好正常嘅喺度啊，仲喺度㗎。咁隔離左右啲屋仲喺度，但係就冇人嘅。咁其實有啲咩感覺呢？即係講真，如果你半夜三更啊，你夜晚嘅話，其實都可以感覺上都幾陰森嘅，都幾恐怖嘅喎。咁講啱唔啱呢？嚇？嗱，講真，我而家呢就日光日白行呢度嘅，所以我就冇咩感覺啦嚇，就係覺得啲屋冇人嘅啊，好神奇咁樣啦。但係如果你叫我夜晚嚟行嘅話呢，咁啊真係好寒啊！呢間應該入邊都好經典，我諗如果我入到去咗。呢間都係啦，呢間今日仲有隻公仔喺上面添。嗱，大家見到頭先有公仔呢一間啊，呢一間屋啊，哇，大到好新淨啊！不過你講緊2011年時候抌低嘅，如果係新屋嘅話呢，其實對而家嚟講都唔係話舊得好犀利嘅。即係我係好想知道究竟佢入邊嗰啲家私啊、啲擺設嗰啲呢，仲係點嘅樣嘅？嗱，即係你 imagine 你10幾年冇返過嚟啊，但係嗰陣時你嗰一刻你可能做緊功課嘅，或者你喺屋企啊睇緊電視嘅嚇，或者你洗緊碗嘅，突然之間政府同你講話，喂，有呢個輻射喎，你要走咯喎，即刻走喎，乜都唔好拎喎咁啊，或者執幾件衫咁樣啦嚇，咁。你嗰一刻之後，你就從來都冇返過你屋企啦。然之後呢，10幾年之後，政府就同你講話啊，可以開通返啦，你而家可以返嚟啦嚇。咁你10幾年再入返呢一間屋，你係會返去嗰陣時候，所有嘢都原封不動。我好想形容究竟嗰種係咩感覺，但我真係講唔出口喎。大家明唔明我乜嘢意思呢？其實講真啦，如果日本政府要執翻好呢度嘅話呢，都要用好多時間，同埋都幾係嘢噶。即係講真，你而家人口老化啦，又少子化啦，少後生啦，係咪？咁有幾多後生真係會願意同你落嚟呢啲鄉下地方嗰度同你執啊？係咪？嗱，唔係話你嗰度冇人，有呢都可能係比較大年紀噶啦，咁啊都係要用好多時間去做啦，咁同埋呢亦都要使好多錢嘅。咁仲有嗱，唔好唔記得喎，呢一啲屋呢，我頭先講過啊。如果政府冇許可嘅話呢，佢係拆唔到嘅。呢啲屋呢，全部都係人哋突然之間即係嗰刻抌低咗，跟住離開咗噶嘛。咁其實個屋主仲喺度噶嘛。咁如果你冇屋主個授權嘅話，你點可以同佢拆咗間屋呢？係咪？嗱，而家呢一間呢，略插咗一插啦，入邊個地板好新淨啊，唔係入邊冇嘢㗎，冇窗簾冇成嘅。不過好快影完就因為我嗰陣時嗰刻呢，我驚有人住啊，因為佢個樣新到似有人住啊。但我諗下又唔係喎，你條 driveway 即係你入車呢度都係生晒雜草咁，有乜可能有人住呢？有個碑喺度啦，應該啲慰靈碑嗰啲。咁啊，好多 construction 啦，就喺度整緊。點樣係砌翻個城市出嚟？但係你見到全部，即係我尋日都講過，你見到全部做嘢嗰啲呢，都係老人家，都係阿叔啊。我見到最後生係阿叔，但係其他都好多老人家，好可惜，真係好可惜。但係呢棵幾靚呢棵。可能我而家去邊啊？去廁所。佢哋有個廁所喺度嘅，咁我相信呢個廁所應該都係新起噶啦，唔知。唔係荒廢咗咁個廁所。好啦，跟住呢就諗住去另一個地方嗰度睇一睇嘅，因為我記得嗰陣時我錄之前嗰一晚呢，就去咗一個車站啦。咁個車站附近呢，都有一啲abandon 咗嘅屋啦。咁嗰度我記得係可以影到入邊嘅。咁啊，特登呢，就諗住兜翻，即係而家日光日白啊嘛，就諗住兜翻去睇睇可唔可以睇到啲乜嘢嘅。
好啦，就係呢個車站啦。我記得我有一集呢，就係講我影呢度夜晚嘅，咁就影到一隻好奇怪嘅生物嘅。咁佢又似一隻狸貓，又似一隻狗嘅，咁就真係唔知係咩嚟噶啦嗰隻嘢啊。咁啊，可能係雜種狗啩，或者有人就話會唔會係受輻射感染嘅變種物呢？咁就呢個就真係唔知啦。呢個播少少俾大家睇一睇，等大家研究一下我究竟見到嗰隻係乜嘢嚟嘅。我唔知影唔影到清楚啦，因為始終係夜晚，我唔知點解 DJI 好似唔係好影到夜晚咁喎，係咪有啲 setting 我要教呢？我真係唔知啦。我係突然之間見到一隻類似 Tanuki 啊，嗱呢隻見唔見到？佢肚腩好大嘅，我真係唔知呢隻係乜嘢嚟。可能我以為係咪貓呢？但係佢個身形真係唔似貓咯，好奇怪噶。你話係咪受咗輻射影響搞到咁樣？我真係唔知啊呢個。你睇，有啲似迷你狼狗啊。可能大家見唔見到啊？就係呢一隻啦，真係唔知咩嚟過呢隻。我未見過啲咁嘅嘢噶，大家可以定鏡睇一睇啊！我真係有尾嘅，我真係未見過啲咁嘅動物啊！應該係即係好雜嘅，唔知邊度配出嚟咁樣啦，似係嗰啲多啲咯。好啦，翻嚟日頭呢一度啦，大家見到啦，而家我就左邊嗰間啦，呢一棟 apartment 呢就係abandon 咗嘅。哇，幾大隻蜘蛛，小心啲喎！好啦，我揾到一個非常之好嘅地方去影啊，見唔見到啊？哇，咁樣懟入去真係乜嘢都睇晒。佢仲要呢，見唔見到啊？好多呢個嗰啲啤酒罐啊，嗰啲衫啊，嗰啲嘢咁樣嘅錄影帶喎，VHS 喎，見唔見到啊？中間嗰一度啊，櫃桶啦。其實啲人冇諗過話有衫嗰啲喎。其實佢哋冇諗過話開放翻之後呢，想翻嚟睇下自己當時啲嘢係點樣嘅咩？有啲啤酒罐仲係咁，豉油罐又係豉油樽，有啲書喺地下，有對襪，好明顯係男人住嘅。嗱，咁都可以見到咧，好明顯頭先嗰個櫃係開咗少少嘅，入邊見到係好多垃圾嘢噶嚇，垃圾桶都仲有，咁唔知入邊有冇垃圾啦？有嘅話應該都勁臭嘅，不過我諗應該都有嘅嚇。你講真，佢如果突然之間走嘅話，咁啲被鋪嗰啲，但其實我諗緊點解可以咁亂嘅呢？嗱，我懷疑啦嚇，因為佢對門開咗少少嘅，會唔會係有人入嚟抄過嘢呢？嚇？即係可能話想睇有咩值錢嘅嘢啊，就可以執啲翻去咁嘅。咁我都見到個罅啦，就諗住新嘅 DJI 入去啦。咁我費事開佢對門啦，因為你開呢就唔同玩法噶啦，咁嘅話。嗱，講真，我睇咁多啦，呢啲咪廢墟啦，好少呢可以咁樣睇到入邊啊，咁震撼啊，真係第一次啊！嗱，見到廚房啊，嗰啲阿布蘭餐都好似仲喺度啊。嗱，咁當然唔排除係有呢個食物啦嚇，咁如果當時係走得咁急嘅話呢。嗱，呢一笪咁嘅 apartment 呢，其實佢全部而家我又諗住行前啲啦，見唔見到啊？不過嗰度呢，呢度就有啲玻璃啦，有蜘蛛網啦，其實都幾危險嘅。好驚！哇！你點解咁多尺喺地下？頭先嗰間又有尺，小心啲，因為我驚整落啲蜘蛛網嗰度。呢度又係啊，嗰啲榻榻米。唔得啦，我有對鞋喺度，唔得係有好多蜘蛛網，好多蜘蛛網。呢度算係最能夠睇得到非常之 open 嘅地方。佢咁帶係咩帶嚟㗎？嗱，大家你睇清楚啲，你睇唔睇到一樣嘢？你睇唔到一樣嘢會令到你好驚訝。我望咗咁耐，我望唔到咯。嗱，除咗我而家影緊嗰啲錄影帶之外，頭先你倒翻前少少呢，佢前面有部 PS2 喺度。
嗰部係 PS2 嚟啊，鋪晒塵，你話見唔見到我頭先插啦，因為我嗰時留意唔到佢呢見唔見到上面嗰度上面嗱呢嚿PS2 嚟噶，仲插埋線添噶，有線有成噶。其實地下仲有個 controller 嘅，見唔見到鋪晒塵嘅PS2 見唔見到見到好多啤酒喺隔籬咁唔知佢玩緊咩 game 啦，當時可能裏邊仲有隻碟噶。OK， 再入邊嗰啲我都想睇下，但係你要行過嗰啲蜘蛛網呢度樓梯上去睇下條樓梯會唔會冧嘅咧？唔知我覺得我好用嗱，唔好掛住望樓梯，因為呢，睇下有冇蜘蛛。好啦，咁我就見到條樓梯啦，就所以好勇咁樣行上，其實係好唔應該嘅啦。大家唔好學因為真係唔知條樓梯穩唔穩陣啦。咁同埋唔知上到去你嗰啲欄杆穩唔穩陣啦。其實我而家行緊呢度都唔知穩唔穩陣嘅。咁好明顯啦，呢啲屋呢，全部都係冇人住嘅，就係頭先樓下嘅樓上嚟咯。咁你見到嗰啲mailbox 嗰度啦，就封晒噶啦。咁我都好衰咁樣想試下開，咁係唔得噶。咁出邊外牆睇呢都非常之新嘅，尤其佢白色門呢都唔似係又唔係黑蚊蚊，又唔係成嘅，同埋電錶嗰啲嘢都喺度啦。咁如果真係講真，我就係喺前面俾你睇呢，你唔會覺得呢棟嘢係311嘅時候留低。其實我好醒嘅，因為我知道行上嚟呢，佢另外嗰邊有條樓梯呢。咁我其實係諗住呢，由呢條樓梯落翻落去，再兜去頭先後邊嗰度嘅。因為頭先後邊嗰度佢咪跌晒啲嘢，有玻璃又有蜘蛛網嘅，咁所以我就諗住喺度落嘅。但係點知呢度睇落去呢，就好似唔係落得，即係唔係好落到啦，所以我就撤退啦，翻轉頭啦。咁而家喺上面咁樣睇落去呢，見到個成其實都冇屋噶啦。咁但係呢，隔離嗰間屋呢就係有人嘅，嗰間屋就翻咗嚟嘅。呢間就呢一棟apartment就冇嘅。好啦，咁而家就行翻落去啦咁呢一啲屋呢，令到我就覺得原來即係佢哋起屋呢係真係起得好實淨嘅即係咁樣都咁多年冇人理呢，都唔會話甩頭甩骨咁噶。話雖如此啦，都仲係有啲人呢係會選擇返嚟故鄉呢度住嘅。雖然好多嘢都好唔方便啦，同埋你會感覺到佢呢度啲人呢係唔錯嘅，好友善嘅。因為佢哋地震之後學識咗一樣嘢呢，就係話好多嘢都唔係理所當然，好多嘢都唔係理所當然，所以佢哋可能更加去珍惜。有感而發啦，我冇稿嘅，所以我唔知自己講緊啲咩。跟住呢，就沿住呢一條路啦，就喺度睇下有冇其他屋啦，可以影得到俾大家睇啦。因為我就唔會話，即係佢有藍光嘅話呢，我就唔會闖入去噶啦。咁睇下有冇啲係冇點樣攔到嘅。咁呢一辣呢係真係好吉啦。但係頭先呢，我影嗰間有 PS2 隔離嗰間呢，就係有人返嚟住噶嘛。哇！咁其實講真啦，真係得佢一間咯。所以你話想返嚟住呢，都需要好大勇氣。呢啲屋又係前面呢啲呢，全部又係雜草叢生嘅啦。咁哇！啲草高度真係十幾年應該仲高，呢個我就唔知啦。咁我記得我呢間呢，我有勇闖入去嘅就諗緊點樣入啦。而家我記得呢影下有啲影到個人望住我呢，就好鬼恐怖啦。呢啲個草叢太犀利啦，雖然我好想攻入去睇睇，好唔好呢？可唔可以攻入去睇下呢？草啫，我好想睇下入邊，好好奇哇，好多金嗰啲金定乜嘢？早啲着件長袖衫啦，咪吉死我其實如果要我衝入去都得嘅，不過呢，好吉你明唔明？佢啲草佢嗰啲草係尖嘅，我唔識點樣形容即係刮到都有啲痛嘅。
嗱，可以睇到呢間屋都幾和適㗎，都好多趟門嗰啲咁樣㗎，所以呢，嗱，你唔係話我衰，但係呢，如果你夜晚呢走嚟當鬼屋探險呢，都可以真係十級恐怖又冇嘅，可能都有8、9級㗎啦。好啦，係啊，最終我都係放棄咗冇入到去，因為睇我條褲已經係好多唔知咩黐埋咗啦，係好麻煩。我記得上到車呢，不停喺度潑啊，潑點潑都唔得，係好黐啊呢啲嘢。所以影到頭先嗰間入邊呢，我覺得已經係非常之好彩嘅啦嚇，因為好多呢都係一係有窗簾啦，一係就好似頭先咁樣咯，全部草咁樣咯，入唔到去根本。我記得呢喺呢一個車站嗰度呢，佢係有個輻射牌嘅，係寫住呢，即係成日即係唔係話淨係佢呢個車站啦，喺呢個地方好多地方都有個輻射牌話俾你聽呢，今日嘅輻射去到邊度啊，安唔安全啊咁嘅。好啦，翻轉頭呢，就翻去呢個車站啦，見到綠色頂嗰棟呢，就係車站啦吓，咁啊特別新淨嘅，但係其實全部其他地方呢，都係abandon 咗噶啦。咁而家我就唔知啦，可能有重建啦。不過因為我去嘅時候就1、2年前嘅事啦已經。同埋我記得呢，我嗰日嘅之前嗰晚咪嚟過呢個車站嘅，咁嗰陣時係有好多呢個汽水機啦，咁仲凍晒喺度㗎，見唔見到嗰度黑色嗰3嚿嘢啊？尋日都仲係汽水機嚟嘅，今日已經有啲封咗啦，可能佢開始想改建啦嚇，咁我就記得我影低咗嘅，俾大家睇一睇先。呢間都係啦，呢間都係冇人噶啦。咁大家睇到有汽水機啦，有賣煙嘅機啦，咁睇得出係10幾年前嘅 logo 啊，嗰啲咁樣嚟嘅。咁入邊應該都仲有嘅，其實但係我諗都硬晒噶啦已經啊，所以感覺上好經典嘅真係。我應該係話震撼啊，我覺得好震撼啊，你唔會想象到10幾年前嘅汽水機仲喺度。頭先入咗去呢，唔知咩嚟嘅，黐立立咁啊！佢唔係樹嚟嘅喎，點搞啊？佢黐住嘅喎，佢黐住死喎，唔係蹬兩蹬就得嘅喎。呢棵咩植物嚟嘅？我係咪會生？我係咪會病嘅？呢一邊呢，就係對面。頭先我黐住晒好多奇奇怪怪嘅嘢。我問佢好。我以為樹葉嚟咯，哇！佢黐實晒嘅咯，有排搣啦一陣。好啦，咁呢度又係有間丟空咗，話咗 gas 添，我 gas 10幾年嘅啦。木屋。好啦，行過呢一間屋呢，哇！呢間屋都非常之舊啊，因為可能木我都唔明喎，點解可以舊到咁樣嘅？我想入喎，佢唔係好雜啫喎啲草。會唔會有啲相簿嗰啲呢？即係話如果係我會返嚟，起碼執返啲有返少少回憶嘅嘢。呢度鎖住，呢度唔俾入。其實呢間屋都算新淨啦，真係。哇！呢度又鏟咗，你睇呢間幾誇張。咁而家經過呢一間呢，就2層嘅，應該都係apartment嚟嘅以前啦。咁我唔知點解啊。如果你喺當時你喺實地見到呢間屋嘅話，你會覺得好經典嘅個感覺好 shocking 嘅嚇，即係唔知可能因為佢前邊呢有啲 lantern 植物喺度咁啦，同埋呢度有一個 storage 啦。咁呢個 storage 呢，有好多奇奇怪怪嘅嘢啦，乜都有咁樣嘅，但係唔知點解可以咁亂咯。好啦，以呢一個唔同嘅角度去影頭先呢一間 apartment 呢，話你一條樓梯生晒手咁樣噶，上面呢幾多啲咁嘅 lantern 植物。好啦，咁而家呢，就兜返出去，再行一行，睇下有啲乜嘢喺附近。咁其實呢，都好明顯呢一帶呢，即係除咗頭先嗰間屋仲有人住之外，我諗都冇噶啦。咦？呢度寫住咩來夢喎？會唔會係一間公司嚟㗎？以前。跟住兜一兜去後邊就睇一睇啊，見到好多呢一個有垃圾桶啦。睇一睇先前面嗰度。
有桶水啦，咁呢桶水可能係落雨之前，哇，都唔知幾耐啦，黑色嘅，記得個桶水啊，全部哇有個單車，我見到呢個單車嚟嘅喎，你睇唔出喎。咁啲窗簾呢都係閂晒嘅，都係影唔到嘅。咁見到呢度全部嗰啲草啊生得好犀利啊！你想再行入啲呢都難啦啊！嗱，我相信有好多呢個頭先講過啦，有啲可能外籍人士啊，外國人嗰啲呢就好大膽嘅，佢哋係真係夠膽入去啲屋入邊影嘅。咁當然係唔可以咁樣做噶啦。咁如果我能夠做，我梗係想啦。不過其實廢墟呢樣嘢呢都係有啲危險嘅，即係我有朋友都話啦，即係好似我之前去鬼路村嗰啲廢墟咁樣啦。咁我都冇入到去，咁有啲朋友我都明嘅，呢度你唔入去，你影嚟做乜呢？係咪？咁其實就唔可以咁講嘅。咁我都係想俾大家睇下個風景啊，個環境啫。咁如果我入去嘅話，我就非法闖入噶啦，所以就唔同嘅話，唔同玩法噶啦。同埋咧入去咧最驚係咩咧？就係你唔驚俾人拉都好啦吓，但係你唔知道嗰間屋入邊究竟佢個結構仲有冇問題啊？如果我可以行入去就即刻冧嘅天花板，咁到時邊個嚟救我咧？係咪？所以就盡量啦，影到就影啦吓。如果好似頭先咁樣冇攔住嗰啲，我咪入去掃一掃咯。咁如果佢真係入唔到去嗰啲咁都冇辦法嘅。咁我記得出完呢條片之後，都有朋友話：哇，你唔驚輻射啊？嗰啲咁嘅。咁其實我就都有做過下功課啦，即係我都知道其實嗰度啲輻射隔咗咁多年呢，即係唔係話咁犀利㗎啦，已經。即係講真，如果你話輻射嘅話，周圍都係輻射啦，係咪？我而家對住部電腦都有輻射啦，咁當然唔可以咁樣比，但係一句講晒呢，我就唔係話太過驚嘅嚇。咁同埋我都好有興趣啦，對呢個地方啦，一直我都好留意呢個新聞啦，咁所以就去得到，我覺得係我嘅福氣嚟嘅，即係我覺得係開心嘅。好啦，大家又翻到嚟現代嘅我諗睇完之後有咩感想呢？其實我仲有一啲貨嘅，都仲未俾大家睇啊，因為要剪翻都有啲時間啦，同埋有啲我都唔知劈咗喺邊個 folder 咁樣嘅，但係我覺得好值得。俾大家再睇一睇啦，咁希望大家中意啦，因為都好 unique 嘅，即係唔係話好多人會去呢啲地方，因為大家都驚有輻射啊，所以我之前我放出嚟時有朋友都話：哇，你好勇喎，去啲咁嘅地方咁啊，咁我就覺得人一世物一世啦，都想睇一睇。其實我都好關注呢一單嘢，咁所以我都好想睇一睇個變成點樣啦，廢墟係點啦，咁。我記得之前去一間酒店住咁旅館啊，去一間旅館住啦，咁個伯伯呢，即係經營者啦，佢都曾經喺呢個地震入邊生還嘅，咁佢都講咗一啲佢嘅事俾我聽，咁我都聽到都有少少，唉，即係我諗唔到佢仲可以咁正常咁樣講俾我聽啊，咁即係仲可以，即係如果俾着我嘅，我會覺得我接受唔到啦，佢經歷嘅嘢。好啦。下次再講啦，記得俾翻個 like 同埋訂閱我頻道，就先係咁先啦，下次再傾啦，拜拜。